已經好危險啦，得翻60分。哦！好算係咁噶啦，真係。真係算係咁噶啦，大佬起碼3隻啱先。高少少。幾好。10隻呢個人。成波波第一隻卡入。靚啦，一 Q 打晒啦。打晒佢咯。喂，咁高係咯，斜個頭喎，高咗。斜咗啲喎。真係斜咗啲，仲有一隻效果。係得喎，陰到喎，仲有乜食佢？唔食佢唔得喎就係。唔使黑啊呢隻，呢隻打乜鳩都得啊，總之清開得啊。呢隻唔撚入喎。屌佢邊啲入啊？第二個唔夾啦，而家。呢一科打到3分都算叻仔啦。哇！有西㗎喎，應該唔係想落西，應該真係要嚟。好靚喎，下海出嚟，底箍橫箍出嚟大佬。O K 啊，攬角啊，攬角就橫箍啊。玩得滯喎，控制唔到喎呢個。呢個靚。我冇去，仲有得靚啊靚啊靚！好撚堅喎！呢個波真係。你有啊，要等啊。啊唔係喎，就嗰啲啦。攞下先咯，好似個鳩頭係大啲個筆。即係總之啱用嘅。唔係啊，即係我講個圖，好似超美個筆係咪？我個燈咧好複雜啊，我嗰啲圖。嗰張美軍台嚟喎。
2號啊，2號啊。冇關啦。跟住我嚟啦。好啊好啊，三個